喺你哋呢個時代，賭咩係最快脆贏到最多錢㗎？嗱，現在大家所見嘅咧係一個漏斗型旋風飛舞升降式嘅電動攪珠機嚟嘅。喂，你班茄喱啡啊，快啲翻過嚟自己闖啦！對埋先啦，唔好嘈啊！接咩？誒，馬爺，乜你都嚟對六合彩啊？現場對啊，刺激好多噶嘛！冇錯啊！今期累積係200萬獎金噶，個期期都有買。中咗啊！我唔撈 K 你飛啦，中咗我都退休咧。可能獎金少啦，今期嘅獎金亦相當唔錯，有成200萬噶嘛。係咁樣，咪即係唔使登記啦，係咪啊？我當然唔使。又幾爽噶喎！唔好搞啊！喂，唔好搞啊！趕你出廠噶！我哋今晚請嚟嘅係周時發太平紳士，另一位秘書代表係何必文先生嘅。好啦，介紹完嘉賓之後，請各位注意開獎嘅過程啦。喂，買咩 number？一啊1號啊？咦1真係中咗1，號碼係1號。好在同你爭攞咩嘅 number 啫。2啊，2啊，我要2啊2啊，2啊，真係中咗，掂噶喎！3啊！喂，3啊，1個3啊！誒，唔使緊張，捉錯用神啫。第3個號碼就係3號。真係中咗3啊！原來我做得道士多咧，真係有料到嘅。好，顯00地00，開個4唔係啊，4啊4下4啊嘛。 ，4字1個 ，only 4。哦，4英文 is better。六合彩都做馬。The fourth number is 4。賭，人間賭，生財有道。唔好玩嘢啦，5啊！我中咗5個，跟住梗係6啦。我中緊3張，係啊，一陣中2 1、2、張， 3、4咁惡嘅方法冇人買㗎，實人要中咧。我中緊真係諗得刁鑽。中2張，我中頭獎，跟住開個9。我要6啊！仲咪係6咯？唔係啊，6嗰啲咪下邊㗎嘛。唉，我退休啦，唔使做啦，我發達啦。係9號。唔係啊，對唔住啊，應該係6號啊。哦，係，so sorry，the sixth number is 6。發達啦！麥樂贏世界盃啊！我中咗啊，富貴逼人啊！冇可能嘅，真係得意。係妖孽，一定係妖孽，我要劈開你兩邊。